旅行中你見過啲未食過又係非遺嘅嘢，咁梗係要試下啦。睇下師傅幾勁，係咁喺度不停咁蒸，仲要落少少胡椒粉啊、粉絲啊，然之後仲要落啲西啊、葱啊，哇！然之後仲有一個濃郁嘅湯底喎，好多。佢係海鴨蛋入邊加咗啲肉粒啊、乾瑤魚啊、其他嘢咁樣咯，咁就釀成一個蛋，跟住攞落去煮，所以佢咧個外觀就比較大啲，都係一個好似係非遺嘅嘢。係啦，佢個底下咧有粉絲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依家老細對呢個蛋入邊有咩驚喜？老細講話咩咧？如果個湯唔夠係可以加湯。本身咧，我哋係諗住留肚睇下會唔會食其他嘢，點知大家都係最後不停咁樣食啦，然之後呢嚿嘢又係非常之入味啦，之後係冇諗過其實係會咁好食噶咯。之後其實我哋最後嘅結論就係一人一碗係最好噶，因為可以試到整體性。